珠海主城區嘅海景大平層，我哋睇下呢一套啦。前面望到咧就係珠海嘅沙灘同埋珠海漁內。咁天氣好嗰陣時啊，我哋仲可以睇到港珠澳大橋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之前係開發商嘅示範單位嚟嘅，所以佢嘅裝修咧係偏呢個歐式，而且咧用材用料咧都非常之四正嘛。嗱，佢呢邊客廳同埋餐廳都係一樣嘅闊度吓，所以用翻上嚟嘅話咧會比較 OK。咁我哋入門呢邊係我哋嘅一個日廳嘅位置，咁呢度啊佢係計一半面積啊，而且咧你睇佢呢啲玉石嘅一個大理石啊鋪埋翻嚟，係咪非常之有檔次吓？咁過嚟呢度咧係我哋嘅廚房位啦。嗱，喺呢度你話整下麵包啊、中餐啊，所有啊佢嘅位置咧係非常之 OK 吓。咁過嚟呢邊我哋係東南西北朝向吓，所以咧係住喺呢度啊非常之通透吓。咁呢邊仲有我哋嘅一個陽台，陽台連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有個細細地嘅書房吓。假如屋企人多嘅話咧，我哋都係可以做一間房間嘅。咁過嚟嘅話咧，係我哋嘅一間細房間啦。嗱，佢呢個同樣都係睇翻我哋嘅海景噶吓，所有嘅呢啲櫃啊，冚唪唥都同你做好晒噶啦。依家就係所見即所得。嗱，呢邊望翻出去嘅話，全部都係無遮擋嘅一個海景，所以住喺呢度啊，真係心情都靚好多噶吓。咁我哋再睇翻其他單位啦，呢度咧係一共3個洗手間，佢做咗3間套房。呢邊我哋可以俾我哋嘅父母住下，佢比較安靜。嗱，洗手間啊呢啲全部都係獨立嘅，同埋咧我哋嘅衣櫃啊呢啲冚唪唥都做好晒。咁我哋呢個空間啊其實都 OK 嘅吓，背景牆啊。但係吊燈啊，冚唪唥都有噶啦。你自己帶翻啲私人嘅物品咧，我哋就可以住翻入嚟啦。咁我哋樓下咧就係陽明廣場，去到我哋嘅優特會啊，呢啲都非常之近吓。你睇嗱，全部都係我哋到訂嘅一個衣帽間，同埋入邊咧就有一個大大嘅浴缸喺度吓。嗱，我哋睇翻我哋入邊嘅休息區啦，瞓喺呢一度，你唔使起身啊，直接瞓喺呢度，哇！成望到呢個景觀係咪？真係非常之滑石吓！假如你喺珠海呢邊想揾呢啲海景大平層，咁呢一套啊一定要嚟睇下啦！有興趣嘅嗱嗱聲 call 我睇現場。